好啦，今日大家姐分享少少心得俾大家啦。我今晚呢就蒸條桂花魚嘅，同埋開罐細罐嘅梅菜扣肉。其實而家啲梅菜扣肉呢都好難買嘅。咁呢個呢，我係上網買嘅，佢20蚊3罐，幾好味啊！細細罐，起碼餸飯都 OK 嘅，掂當嘅。跟住呢條桂花魚呢，我就薑葱蒸啦，有蒜啦，有葱啦，同埋呢個係陳皮嚟嘅，呢個陳皮係我自己曬嘅，咁就落一嚿陳皮落去呢，條魚蒸咗出嚟就會好香噶啦。咁呢條魚我洗乾淨咗噶啦，等我水滾之後呢，蒸2分零鐘就唔係蒸10幾分鐘就 OK 噶啦，因為呢水滾落喎要。咁一陣間做好咗我就俾大家睇啦，唔該，拜拜。好啦，餐餸煮好咗啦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我今朝所煲個湯嚟嘅，嗱，幾濃郁，呢個湯好正㗎，有羊肚菌喺度㗎，嗱呢個啦，好超甜啊！跟住個餸，嗱頭先個罐頭梅菜豬肉同埋蒸桂花魚，嗱咁啊2餸1湯㗎咯，又係嗰句説話啦，白飯啊任你裝㗎咯。今晚呢餐餸啊好平㗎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俾多啲點讚同埋 like 我哋啦，唔該，拜拜。